大家好，今次我同大家介紹下 Filco 嘅鍵盤嘅。咁 Filco 呢個鍵盤咧有紅、青、茶、黑4一族嘅，咁亦都有分長版同短版嘅。咁長版咧有埋呢個 number pad， 咁短版咧亦都係冇 number pad 嗰部分，咁就80% 就短身啲嘅。咁佢都有分呢個 Ninja 同埋所謂嘅正黑。咁其實側黑同正黑咩分別咧？就係在於側黑佢會喺呢個前面上面就無字嘅，咁就唔會話甩咗啲字啊咁樣。當然啦，而家係呢個雷克設計，亦都會手感會更加好添啦。咁咧正黑呢啲咧就係個字喺面頭嘅，亦都係雷射黑色，亦都唔會咁易甩色嘅。咁其實貴價鍵、平價鍵盤咧，好多都話都係用吹嚟族嘅。咁吹嚟族咧做出嚟有啲係500零蚊，亦都有啲千幾蚊。咁其實工藝上嘅分別喺邊度咧？第一會喺鍵帽上嘅工藝上做得會手感會更好啦。PCB 用嘅料更加厚，其使用咗呢個 RF4，即係電腦主機板級數嘅用料，無鉛焊石，焊接計用咗90克壓力石，完全射入電路板入面嘅。控制晶片咧，亦都分離式設計，更加方便維修同埋非常之耐用嘅。其他牌子咧多為一體式設計，咁如果損壞咗嘅話咧，必須回原廠維修，亦都冇咁環保咯。Filco 機械式鍵盤長版1250，短版1150，你嘅電腦21519105。